我係碧影，嗱唔係着草啊吓，去四會 DD 換 DD。老闆咧話要俾現金我，所以咧我唔單止要帶開個氣，仲要帶埋部點鈔機啊！都係2個幾鐘頭啊，坐咗。跟住咧而家就嚟到老闆定位嘅呢個南方電網嘅呢個門口嗰度等佢。呢啲 DD 咧佢出咗好多代噶啦，首先係103啦，跟住係18038啦，跟住18238。跟住118238、128238咁樣，老闆呢隻係最新嘅1128238啦。呢一隻咧就18038， 18038咧就係冇嗰個星期快調嘅，有日期快調。咁佢再新一代18238咧就星期日曆快調都有。咁佢最先嗰一代103咧就星期日曆快調都冇嘅。仲有個殼係點啊？同埋咧，如果係18038咧，比18238個殼就薄身啲嘅。錯。哦，肥仔啲。18038肥仔啲嘅個殼。如果你話即係入水嗰度整得到嘅咧，我都咩啲冇，你預算夠，你係一步到位啦。你帶個新款又其實上嘅呢個即係話呢個標款其實我呢個標款好啱你，真係。即係揸住合資唔問題啊。係啊，勞力士咩都值錢嘅，好似頭先我俾你睇嗰個純黃金生意都千幾蚊㗎，DD 說明書100幾蚊咯。一本說明書100。中文嗰隻就值錢啲。哇，仲好多真係。係啊。因為佢呢個空心啊嘛，你呢個實心。空心係點樣空心啊？即係錶帶中間。呢個中間係嘛？係啊，呢個中間就空心嘅，呢個中間實心。重都犀利喎，真係。我幫你一樣咁重，你度下。係啊。你感受下。哦，係喎。一樣一模一樣。因為我戴都 OK，你戴肯定冇問題，你可以對比下。而家啲黃金就靚啲嘅，以前啲啞色少少。係啊，點解會咁咧？又夠純啊嘛，之前嗰啲唔夠純。係啊。即係或者係咪？啲工藝。或者係咪講年份長咧？或者咩成分？係啊，年份長。年份長同埋同工藝有關嘅。你啲 DD 啲全金錶洗一次都5000幾㗎啦。最起碼呢個。羅國啊，羅國洗有。哇，好睇好睇。反正呢隻錶咧，你又放心戴，佢咧都有5年嘅呢個在保嘅。咁你2028年啊6月5號之前，你唔好踏進6月5號，6月5號之前，你到時得閒你離開廣州，你咪攞去嗰啲專櫃嗰度，叫佢幫你攞翻去勞力士嗰度，睇下係咪使保養啊，定係點樣？睇下可唔可以免費同你做個保養咯。你就話唔準，跟住你話唔準，你就話其他唔可免費幫你整一次。你老闆專門叫我帶住個點鈔機過嚟，係啊，真係帶咗個點鈔機嚟，我特登仲去買咗呢一隻走佬袋。其實靚啲，所以我覺得點唔點你哋中意啦嘛。DD 就好，終於係啊，啱晒。3對 DD。